今日做呢個金鈎雲耳大頭葱菜蒸田雞。今日教埋大家咧點樣劏田雞。田雞咧，我哋揸住佢條腰，識唱歌、識跳舞、識游水嘅。咁我哋咧就打開佢個嘴，擘開你個嘴，咁樣一剪落去，剪開佢個肚，咁攞咗啲內臟出嚟咯。劏田雞好容易啊，容易過劏雞。可以，你攞劏魚嘅檔口，嗌佢俾錢個阿幫你劏。嗱，攞咗副內臟咧，清乾淨佢。成副內臟咧，我哋淨係要翻呢一嚿，呢個叫田雞扣。我哋以前啲有錢佬啊，銀牙炒田雞扣，一隻田雞得一嚿。你諗下佢炒一碟田雞扣要劏幾多隻田雞？咁咪即係有錢人食嘅嘢咯。洗乾淨裏面，清乾淨晒啦，係咪？咁我哋田雞咧就一開二，由頭剪到落腳，唔使剪正條骨嘅，剪個側面又好剪噶，所以一把鉸剪搞掂，唔使落刀。一隻田雞係分3嚿咯喎，個手連埋個頭，連埋個。我先開邊，跟住再分3嚿。係一邊田雞分3嚿，個田雞髀係咪？咁樣個身有一嚿咯，腳趾冇咩食嘅，我哋咧就剪走咗佢。有錢佬咧剝咗個皮咧，淨係食呢一橛嘅，跟住掹咗條骨出嚟，穿條火腿，穿條筍絲落去，呢個叫做肉斬田雞。有錢佬先食得起嘅嘢。送魚頭，玩魚尾，皇室嘅中段。夾乸髀，咁我哋呢啲田雞咧養足1年半嘅，佢就食落去咧就爽口彈牙嘅，就唔會係腍啤啤，唔係牛蛙嚟㗎，係真正嘅田雞，養嘅田雞。仿生態飼養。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哋咧啲田雞就會點咧，捉翻嚟滾粥啊，醃啲鹹豬肉或者排骨，田雞粥咁樣，哇！係呢啲啊，真係奢侈嘢嚟啊！田雞冇異味，我哋食埋啲皮啊，咁我哋就俾多啲鹽落去啦，致死量嘅鹽。洗佢，唔中意嘅話可以剝咗個皮啊。係唔中意可以剝皮，但我覺得剝咗皮冇嘢食，同啲皮好食㗎，爽爽韌韌咁。呢個步驟好似洗豬腸咁，去一去啲潺同血水，撈佢一陣就得㗎啦。係揸佢分2盅咯，跟住沖乾淨水啦，我哋就捲埋佢，幫佢索乾水。田雞嗰啲皮水分大，你要索2次水咧，佢先至可以好容易有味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冇味嘅。好，處理乾爽啦，咁我哋就幫佢醃啲味。鹽啦，我哋大頭葱菜咧，我哋鹽就冇放咁重啦。糖啦，胡椒粉一定要有，但唔可以食得出。俾2滴生抽，俾少少蠔油，撈咗佢先。呢個係廣東嘅萬能底味嚇。糖溶晒啦，感覺唔到顆粒咧，我哋就大頭葱菜啦。均安大頭葱菜鹹甜嘅。如果你買嗰啲鹹嘅大頭葱菜，記得浸淡啲。金鈎熱水浸咗，雲耳發開咗，金鈎記得切一切喎。唔好成隻，撈一撈。哇，係嗰啲大頭葱菜嗰啲味香到，而家撈好都就想即刻食啊，都唔使蒸啊。仲可以蒸牛肉啊，係咪啊？大頭葱菜蒸牛肉係嘛？係啊。咁梗係可以啦。到咗冬瓜季節咧，田雞炆冬瓜超好食啊！呢個係泰式菜嚟嘅，俾啲生粉，生粉重少少，因為嗰啲田雞皮啊水分大，重少少生粉佢先至包得住嘅。啦，俾少少油，鎖翻住佢。有冇話醃幾耐啊？你大概醃個15分鐘到20分鐘啦。荷葉蒸咧又俾多佢一層香味啲。呢碟餸你出去農莊食啊！我哋今日4隻蛙，大概1斤重啦，起碼收翻你9零水啦。禾稈冚珍珠，俾啲薑絲上面啊！荷葉嗰啲邊邊咧，我哋咁樣吸翻佢嚟蒸，咁佢先至嗰個香味啊！屈入去。屈翻入去底面荷葉咁樣蒸。糯米雞。糯米雞講咗幾年都未包啊！買嗰啲泰國糯米放咗2年咧，仲未包糯米雞啊！我買嗰啲裁到正方嗰啲荷葉，仲喺嗰度抽住真空啊！冚蓋。呢個田雞咧，無論幾時嘅田雞，邊度買嘅田雞都好，一定要蒸熟少少，怕佢有寄生蟲。蒸15到18分鐘就一定得啦。大火水滾開始計，搞掂。噔噔噔噔，耶！咩都睇唔到。哇！嗰啲大頭葱菜嗰啲香味，哇！係，你睇下田雞髀啊啦，你睇下啲田雞髀，夾乸髀搭住啲大頭菜食嚇。均安大頭菜咧，鹹鹹甜甜嘅，唔使浸，切開咧即刻可以撈嚟蒸。實肉嘅田雞，呢啲咧叫做咩雞啊？呢啲咁老嘅田雞叫做老雞雞。啲小朋友好老積啊嘛，話佢老雞雞。田雞嘅皮咧冇咩異味嘅。特別我揸完鹽啦、生粉咧，揸完洗過之後咧冇異味，跟住咧滑得嚟咧係爽爽地、韌韌地。你睇下嗰啲皮嘅質地係嘛？係嘛？以前細個時候咧，出去玩啊，去外邊玩啊，
自駕遊出去啊，出去嗰啲野外嗰啲農莊食咧，食一個石鴿嗰陣時都要40-50蚊一籠。90年代初40-50蚊好誇張㗎咯，呢個係食得翻以前嗰種石鴿嗰種口感、嗰種味道嘅。靚田雞咧就唔係街市嘢啦，牛蛙冇得比嘅。大頭葱菜蒸咧佢鹹香口口啦，而家開始熱啦係咪？佢就好送飯咁樣搭住嚟食，一食咧就係好農莊 feel 啊，好野外 feel 啊咁樣嗰啲味道嘅。記得點讚收藏啦！